可能家用機唔會用兩匹咁大嘅。你屋企用幾多匹機啊？可能匹送晒咪冇咁明顯咯。好似匹幾喎兩部。其實呢部都係匹幾啫嘛，呢部都係舊機嚟嘅，都係匹幾機啫。但係唔知做乜燒用嘅。佢之前燒斷過一次標誌。哇！真係估唔到冷氣機呢啲已經係好少會話係電油出事嘅啦。因為有一手始終呢度係倉庫嚟，可能佢有酸酸冷氣咪穩地咁酸，唔係點用。我哋唔得開到盡啦。我哋下下都開到盡啦。反而而家兼上嗰兩個風扇係唔會開，太撚嘈嘅真係。太嘈。但係啱啱上堂太都係要開。啱又開咩？冇啊冇開啊！我覺得有時又要開。可能做招嗰陣時開咯，但係做招就攤翻咯，但好麻煩啊，係咁開咁攤嘅。除非我就咁辦法整啲靜音啲嘅風扇出嚟。呢個係你買㗎嘛？係我買啊！你買㗎嘛？係咯，係因為佢個線呢個形狀可能令到佢嘈啲嘅呢個。係咯。呢啲都係我係咯，淘寶風扇啫我買。呢啲幾舒服嘅。係有啲唔夠咯，去到休息區呢個位之後，你唔夠勁。哦，距離遠啊嘛。因為其實逼晒埋去嗰啲堆啞鈴嗰度喺度，佢吹唔到個半個鐘。所以我見而家啲風扇係吹向呢一邊就 O K 嘅，啲風扇吹喺呢邊啲空氣抽佢。如果真係唔得嘅話，可能喺窗面上方裝兩個大風扇吹打。哦。Last change。撞埋將而家再埋喺地下嗰度坐地板3度就吹啲風過嚟嘅。咩？睇翻啲啞鈴嗰度咧，擺3度坐。